Hello，歡迎嚟到榮仔足跡啊！如果未訂閱 Telegram 嘅公開群同埋呢個 IG 嘅，訂閱翻啦。咁啊有每日嘅功課啦，同埋就係喺 IG 嗰度都會有一啲心態啊、正面上嘅提示啦，令到大家都可以話一齊去交流多啲、進步多啲。同埋嚟緊都有活動嘅 keep 住都會有一個小聚會嘅，咁記得留意翻嗰啲聚會嘅資訊啦。咁好啦，咁啊呢兩個星期嘅有啲咩足跡呢？其實就冇乜嘢話做到好大或者係頻率好高嘅交易嘅，反而係只係做咗兩個。咁其中一個就係呢個14號嘅時候咧，就做咗個好倉。咁呢個好倉都唔係就係我做啦，全部即係唔係全部嘅，好多人都有一齊去做到嘅。咁一路以嚟咧就係話下邊咧，咁好多朋友都喺度做緊好噶啦。咁我仲記得呢個月頭嚟嘅，咁我就冇坐到上嚟，因為呢嗰日好似要隔幾日先至開市嘅，係3號到8號咁上下啦，3號到8號先至開市。咁一路都係橫行啦，咁就喺嗰個Telegram 大家都討論下，就話都係橫行，冇乜嘢好做嘅。咁有啲朋友就可能短做淡啦，但係其實嗰個做淡嘅空間都唔算好多。咁直至到有一日見到一個橫行區，咁橫行區底部都係部署做好，咁結果出咗呢段有一段小動能，本身都冇諗住係話有啲乜嘢好噶啦，咁但係咧就咁啱得咁巧一齊就做咗呢個，而我嗰個位仲靚啲添，因為我就係喺呢個618再落少少，見到係手動入嘅，咁啊咁啱見到係有你冇你入咗先算，跟住一路就坐咗上去啦，而家得翻少少就好少，咁而一路嗰幾日嘅動作都係不斷推啦，就係將嗰個止賺推高佢。然之後咧，而家咧就推咗呢度，我諗住今日俾佢打緊噶啦。sorry， 我諗住今日咧就應該冇緊嘅260附近喺呢度呢啲位置，因為今朝早其實有個機會咧都係幾好做嘅，但係就我係跑緊步跟住掛咗盤，而係掛盤得嚟，我係望住個 mon， 但係冇做到嘅，就係去翻個1分鐘圖。開始嘅時候啦，就係向下開嘅，係啦。咁好倉係繼續坐緊嘅，一路推緊喺藍色線嘅位置啦。咁但係開始嘅時候佢向下開咗呢一段。咁其實唔係話睇好淡，但係只不過話想好似好耐冇參與過晨光啊、朝頭早啊嗰啲咁樣，咁啊試下有你冇你拉個618啊，就亂咁掛下啦。咁掛咗嘅做淡，咁結果呢個價格就唔到就爭好遠添啊！即係睇住嗰個點差，其實爭好遠嘅。咁啊去到前低位啦，呢啲位咁就已經取消咗個掛單啦，就冇再玩。咁諗住個止賺都冇噶啦，佢又玩下玩下呢，又橫行翻，咁啊又上翻去喎。咁跟住就唔知佢係想點樣啦。咁但係暫時嚟講向下嘅動力係大啲啦，當然係。咁但係整體嚟講呢，佢又徘徊咗喺上邊。咁所以呢，就冇乜嘢都做唔到，唯有推倉啦。咁今朝早去做功課嘅時候呢，就有朋友 send 咗個，即係有嗰啲群組嗰啲群友就 send 咗個新聞俾我，就話呢個 Bitcoin 就好多人爆倉，咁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啦。就話呢個橫行區啊，就係27480幾至到76幾咁都可以咁多人爆倉嘅，即係所以開嗰啲交易所都幾好做嘅。因為呢個區間又唔算話好大，而且亦都冇話特別，唔知係咪有洗倉定係有啲 book 卡或者一啲其他嘅券商啊，係有啲洗倉無厘啦更可能洗咗你嗰啲動作啦。如果唔係呢個震盪區應該死唔到人，因為呢兩個星期都有做到一次 Bitcoin 啊。咁佢就話呢，喺呢個洗倉嘅時候呢，咁就見到啦，過去24小時全網爆倉總額去到咁高啦，跟住總共係咁多人遭強行平倉啦，遭強平係啦。多空嘅結構上邊咧，即係做好同做淡嘅嗰個結構上面咧，嗱多頭嘅爆倉咧就係呢個133.91M， 咁空頭即係做淡嘅爆倉就 136.09M， 咁啊幾乎咧就開對開咁，梗係啦，零和遊戲嚟啊嘛，咁邊個最賺咧？又係個莊賺晒啦。咁啊一齊去睇下呢個Bitcoin 咧，就呢兩個星期咧就淨係做咗一次咁多，而且都係冇諗住有啲乜嘢作為嘅啦，因為本身都係一個震盪嘅，睇下先啊。Bitcoin 而家飛咗上，唔知係咪飛咗上去夾死人咧？但係我就冇做到嘅，我都係睇好嘅嗰次，睇下喺邊度做先。上次係都好耐下啊，呢度咁啱得咁巧又係14號喎，係咯，又係14號，咁啊爆咗段力出嚟，咁應該就有講嘅嗰日係有 mark 到嘅14號，睇下先啊，喺嗰個 Telegram 嗰度14號。如果冇呢個冇追蹤嘅，留意翻啦，喺下邊條 link 嗰度就撳翻入去啦。咁14號去揾翻先啦，最好就係有交功課。咁所以朋友多啲交功課呢，咁就可以睇翻嗰個啦。14號開始就有呢個 Bitcoin， 就開始留意呢一段呢個綠色框框呢個動能。咁跟住就一路去啦。咁就跟住就喺呢度啦。喺呢度黏下，好似仲未入到嘅。佢後尾再沉多一下落去先入到嘅，我記得係啦。一路黏下咁跟住嗱，見到啦，佢早前呢度黏下，一路呢我都掛緊張單喺度嘅，
跟住佢最後終於插咗嚟啦，咁跟住就食半流半咯。咁然之後嗰個動能都仲係向緊上嘅，當時睇下先，呢度應該係呢一度嚟嘅，係啦，十幾號、14號呢個位置。咁因為當時咧佢就大家討論嘅，咁攞呢段嚟拉好，咁定係攞呢段嚟拉好？咁跟住就大家都係學嗰啲嘅啫嘛，咁就係呢個又有共鳴嘅，個前頂加埋有呢啲咁嘅區域啦，咁樣喺呢度呢啲區域，咁啊就喺呢度掛單咯。跟住上咗去就食多啦，咁結果咧就落翻嚟就變成個橫行。咁跟住今日都係喺度觀望嘅，因為落翻嚟嘅時候咧，佢又冇破到下方嘅前低位啦，一路都係堆緊上去，咁都係當佢橫行先。咁而家又出咗一段力量出嚟，咁就未打破個前頂，打破咗先至睇下佢係咪行一啲可能通道形式嘅嘢啦。如果未打破嘅時候就冇得估嘅，可能佢喺上邊又落翻嚟。咁但係咧堆疊緊嘅時候都係堆疊緊上去，因為呢個位置都做咗一個少少嘅分界，就喺呢度。咁如果落翻嚟嘅時候咧，喺細圖咧15分鐘都係關注有冇機會做少少向上，但係都唔係話好大作為嘅嘢嚟嘅嚇。咁都係當佢一個可能橫行底去到橫行頂，而中間攞個中軸去到打翻上頂嘅嗰啲部署咯。咁至於爆倉嚟講，就我覺得如果呢個位置都爆咁多，就可能係注碼控制嗰個同埋嗰個值博率優勢未如理想啦。咁呢樣嘢咧之後再討論啦。咁今日嗰個足跡就去到咁。暫時係咁多，因為呢2個禮拜真係冇乜嘢特別嘅好好做嘅 trade。咁如果再有嘅時候，大家再討論，或者有啲乜嘢好嘅交易機會，都可以喺個私信我咯，或者喺個群組度 send 出嚟，大家多多交流。下個星期見。